啊？冇5蚊啊？5蚊，1蚊。哇！咁多吉鋪嘅？未夠11點啊，未開啊！哇，仲有喎！呢個好似多啲鋪頭，我哋都鋪得㗎。OK， 冇咁凍咯，鋪咗。呢啲唔使打蠟㗎嘛。開翻間鋪俾你好冇？開翻間鋪俾你。喺度瞓啊！賣咩好啊？賣紙巾咯，賣紙巾。係咁入貨賣紙巾。好多甜品啊！唔該晒你。唔該晒，好嘅。除咗口罩嚟啦，呢度啱啦，唔好菠蘿蒸奇。哇！有3隻雞翼咁多，唔係喎，春卷嚟㗎喎。飲汁啊，洛神花同埋，嚟試下。我未食過。我話唔使啊。唔係好飲。哦。好地嘅。唔係啊，酸酸地咯。呢個好飲。咦，我冇攞到呢啲喎。而家啱，我幫你攞。咩啊？我幫你沖啊！沖涼啦！哇！呢個豬腳薑嚟㗎，我唔試啊，你試啊！喺呢度食咗先。你食啦，你㗎，我唔愛。你食咁多。你自己冇叫佢唔好攞㗎，唔好幫我攞啊！你自己消化晒㗎。唔該你。呢個我都想要試，唔該。Thank you。
出嚟喎。冇味啊！咩嚟？冇味嘅啦，溫泉蛋。係咪唔記得？好食啊！好難整嘅呢啲嘢，得一半就整。唔會啊！有試咗咯咪試咗，即刻攞到個得啊！你咪攞，唔攞你所以食晒啊！好重眼味啊！好香啊！唔係喎，好似蛋卷啲味咁樣喎。喂，有楊枝甘露，有紅豆沙，紅豆沙。係啊，有。要等多陣啦。哇！睇下你，你㗎唔好叫我食啊！綠茶。